大家好，歡迎收睇卓怡地產嘅 channel， 我係 Helly 啊。咁我哋今日咧嚟到香洲市區啦，咁係一個十字門嘅片區啦。咁位於一個左手澳門右手橫琴嘅地段啦，可以望到我哋今日嘅產品咧，我哋要睇嘅產品咧就叫朗廷廣場啦，就係呢啲咁嘅公寓啦，佢嘅積數咧有40到45個方嘅細積單位啦，咁佢嘅總價咧只要50到60萬，咁佢仲送一個產權車位俾我哋嘅，咁如果你要嘅單位咧細積少少話，其實佢個總價都仲可以落一落嚟嘅，而且係屬於一個望澳門景啦，望橫琴嘅海景啦，一個狀態啦。咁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嘅溫德姆酒店咧，佢呢邊係一個比較出名嘅美國牌子嘅酒店啦。咁佢呢度嘅出租咧都比較好租。如果我哋唔託管咧，我哋自己佢呢邊嘅酒店一晚其實都要400幾蚊嘅。咁如果自己放租出去都好比較着數啦，或者自住都比較適合。咁如果我哋係託管俾酒店咧，佢係每個月嘅收益有2000蚊一個月嘅，齋係酒店啦。咁如果我哋再將個產權車位託管俾物業啦，咁都有成300到350蚊一個月。加上如果再加一個充電樁嘅收益咧，咁我哋打個充電樁咧要6000蚊，咁亦都可以自己出去安個充電樁。咁佢嘅收益咧有成600蚊6000，咁有成600蚊一個月嘅收益啦，而且佢係保守估計啫。咁佢嘅總共咧大概係每個月嘅收益，即係全部加起身咧有成3000蚊一個月噶。咁我哋嘅呢一個細積嘅單位咧都係現樓交付嘅，亦都係一個精裝嘅狀態嚟嘅。除咗家私電器咧，其實都有晒噶。咁而且你託管俾酒店咧，佢家私電器都唔需要你準備噶啦。咁呢邊咧係如果託管嘅，佢同你簽3年嘅託管協議啦。咁你想續咧可以續，而且佢嘅頭先講到佢嘅總價咧係50萬到60萬啦。咁佢係一個酒店式嘅咧，40年嘅產權咧，咁只可以供10年，但係佢嘅月供咧都只係2000零蚊，完全就可以以租抵供啦。真係輕輕鬆鬆，而且仲有額外嘅收益啦。咁完全就係酒店喺度幫你供樓啦。咁你供完10年之後咧，就係樓日自己嘅，然之後仲有埋收益先。咁我哋可以睇睇呢一邊嘅係一個泳池啦，係一個酒店嘅呢個物業嘅露天泳池啦。呢邊嘅周邊環境都非常之好。咁呢度去十字門嘅華發商都啦，只要3-4分鐘啦。咁10分鐘可以去到拱北啊、青茂口岸啊。咁十零分鐘可以去到港珠澳大橋口岸啦。咁仲有我哋珠海嘅長隆啦，過去咧都只係18分鐘左右啦。咁再去再遠少少周邊仲有濕地公園啦，同埋橫琴呢邊比較出名嘅花海長廊啊，都係非常之方便嘅。隔一橋之隔咧就係橫琴啦。咁而且呢邊咧仲有個產品咧係100個方嘅，但係呢一啲單位咧雖然係現樓，都係無批交付嘅。咁我哋今日主要睇嘅咧就係呢啲細積嘅單位啦，而且佢嘅呢邊嘅首期咧係20萬左右嘅。頭先講咗啦。咁我哋而家咧睇完呢邊嘅周邊環境咧，我哋再上去個單位睇睇先。Hello 大家，咁我哋而家上到嚟單位啦，可以見到係一個酒店式嘅託管啦。咁你可以見下後邊咧係有專門嘅阿姨會去做清潔啊。咁呢啲咧佢係託管俾酒店去使用嘅。咁首先嚟睇睇我哋而家喺高樓層啦。咁嚟睇下呢一個積數咧就係40零個方嘅。咁入門咧，佢已經全部都係已經整好賣噶啦，完全係一個酒店式嘅裝修啦。咁呢一啲鞋櫃啊，同埋電子密碼鎖嘅門啊，全部都係標配嚟嘅。入嚟睇下個戶型先。咁首先入嚟咧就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啦，3件套咧都係標配嚟嘅，而且咧同我哋做嘅係一個電磁爐啦，因為公寓式咧係唔可以明火煮食嘅，但係都同我哋配好嗰個消毒櫃啊呢啲嘢，同埋個量匙啊。咁呢邊就係鞋櫃啦，到頂嘅，其實一個人咧足夠使用噶啦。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洗手間啦。
咁佢嘅大細咧就啱啱好嘅，足夠一個成年人去使用啦。佢仲幫我哋做咗一個洗空式嘅一體機啦。咁其實呢一啲咧全部都係幫我哋配好埋噶啦。咁如果託管俾酒店咧，家私電器啊呢啲床啊床褥全部都有晒嘅。咁如果係自己想自己住咧，唔做託管咧，其實就要買家私電器嘅。咁睇到呢一個交付標準咧，其實都好高嘅，因為佢做嘅係一個長板啦。咁如果係一般嘅交付標準嚟講咧，其實就係一個白色嘅乳膠漆，但係佢呢度做埋線條啊、造型啊、天花吊頂都做好埋，同埋床頭板啊都同我哋做好埋啦。呢啲全部咧都係交付標準嚟嘅。咁你覺得即係自己住嘅話，或者係自己放租出去嘅話，呢啲係床褥啊，其實係冇，但係都可以平平地買翻嚟啦。咁佢呢個格局咧就係一個酒店式嘅啦。呢一啲咧全部都係，就算佢到時你嘅協議簽3年嘅託管協議，咁如果你想自己住翻啦都可以嘅。呢啲你想點處理就點處理啦。咁而且我哋呢一個樓層咧，可以望到佢好靚嘅一個海景啦。咁如果係嗰邊嘅話咧，就可以望到成個海景嘅景觀啦。咁頭先咧講到啦，一橋之隔就係橫琴啦。咁十字門嘅片區咧非常之旺嘅，可以話係旺中帶靜啦。咁十字門嗰邊嘅華發商都咧，佢上次都有講過係差唔多10萬加嘅人流量，所以如果住喺呢邊咧，咁其實你搜下附近嘅酒店咧，都係要幾百蚊一晚嘅。所以如果無論係自己放租啊，亦或者係託管俾酒店去出租啊，咁都會收益都幾高下嘅。咁如果係齋將我哋呢一間房去出租俾酒店託管啦，咁係有2000蚊一個月嘅收入啦。咁如果係佢將佢送你嘅產權車位，亦都攞去出租咧，係有成300蚊到350蚊一個月嘅。咁加埋嚟，如果再嚟一個充電樁嘅收入咧，有成600蚊一個月啦。咁佢嘅所有嘅費用加起身，大概都係3000蚊上下嘅。冇下係上，係3000蚊左右嘅浮動啦。咁如果係想自己住都完全冇問題。咁其實佢呢度嘅月供咧都只係2000蚊啦，完全可以以租抵供仲有額外嘅收益啦，非常之抵。咁呢一個片區你就唔受租啦，而且你託管俾佢，根本唔需要自己理。咁到後期有一個比如話係佢酒店式託管之後你覺得舊咗啲牆壞咗其實都係由酒店去處理嘅。佢到時咧會同你簽個協議啦，佢會幫你裝修好啦，將佢還原翻你而家要收樓嘅樣，所以咧根本唔需要擔心呢一個問題。咁佢總價咧50零萬，所有空調呢啲中央空調全部都同你做好埋，根本都唔需要擔心。以後空調壞咗交翻你手上咧，佢都係會幫你整好翻嘅。咁其實咧係呢一個單位非常之唔錯嘅，去邊度都好方便啦。咁住喺呢度十零分鐘可以去到珠海嘅海洋王國嗰個長隆樂園非常之方便啊。所以咧呢度根本都唔憂租噶。咁如果你對呢一個單位感興趣咧，可以右上角加我 WhatsApp 或者係 WeChat 啦。咁如果你對我今期嘅視頻比較滿意，可以幫我點個訂閱或者係點個 like。唔該晒大家。咁今期嘅視頻咧就到呢度啦，多謝大家收睇，我係 Helly，我哋下期再見。